冇，好驚。Hello，大家好。今日開場背景係咪啲堂？咁今日會帶大家落去倫敦 day trip，因為 Cambridge 落倫敦咧快則48分鐘，慢則到1個零鐘就到。咁點解我哋今日要落倫敦咧？就啲同學生英語嘅 diploma ceremony，which 其實我唔係100% sure 係咩嚟嘅，但係唔緊要，我哋去到就知啦。咁咧Train terminates at London King's Cross. We will be calling at Royston, London King's Cross. 今日就會同我兩個帶踢踢嘅同學一齊去倫敦，順便即係因為而家已經係 placement 尾2個禮拜，咁啊順便同大家 update 下 live update， 都順便 update 下我啲同學咁樣，佢哋就 update 我，就係咁樣啦。咁我哋落到倫敦再講啦，拜拜。好，今次好似係我第一次落倫敦，係 King Cross 我哋。耶！好開心啊！我而家嚟到一個 pastry 鋪頭，但係點知係元宵牌度，叫做 Fortitude， 都係我嘅朋友 recommend 俾我嘅。買咗少少嘢食咁樣，跟住但係我見到呢一杯 ice 唔係 apple soda ice， 唔係我唔知 apple matcha ice latte， 我就想試下。哇！飲咗一啖糖漿，佢就係一杯落咗蘋果糖漿嘅 matcha。咁我搞極都唔暈嘅，但係我唔知有試服添。第一樣嘢同大家 update 就係我跌緊咗個卡 holder。我平時咧就唔會帶卡 holder 出街咁樣，因為我有少少懶。咁我尋日就攞個 driving license 出街，所以帶咗啦。跟住就跌咗啦，所以連埋我張 driving license 啦、學生證啦、2張信用卡咧係跌撚晒。對人生仲保存住一絲嘅希望咧，咁我就淨係 freeze 咗張卡啫。係啊，所以喺度公開作出呼籲，如果大家喺 Cambridge 執到我白色嘅 Charles and Keith 卡 holder 有我個樣喺上面嘅，你可以攞翻俾我。我喺 Cambridge 最大嗰間醫院度仲翻緊 placement， 如果你可以俾翻我，我好多謝你嘅。咧就行緊去間同 Renee 講好咗話要去嘅，咁勁好笑啦！即係我哋 send 咗俾 Renee， 跟住 Renee 即刻大震驚，因為佢都諗住去嗰間，跟住我哋就咁樣升咗。我想講，我懷疑自己去咗 King's College 同埋 LSE 嗰啲 campus 嗰啲 area， 呢度又係 King's College。話說我都有報 King's College， 不過可能就唔講啦。ACL 攞景定贈慶 lost and found， 幾時返？但係今日倫敦嘅天氣好不錯啊！ Sun's up high in the blue sky, warm sand beneath my bare feet. Waves crashing, calling my name. Summer's here, feel the heat. Your bags, let's hit the road. Laughter ringing in the air. Every turn a new surprise. 你幾時嚟啊？話説我 connect 咗呢度嘅 WiFi， 大家知唔知係咩 WiFi？ 冇錯，就係大學嘅 WiFi， 即係 KCL 嘅 WiFi， 唔關我事。我唔係 KCL 嘅學生。好似我而家要講 ，Oh my God！ 我見到 Renee 啦。Renee 見到唔到。
好食。好啦，哎呀，我哋啱啱睇到有兩隻鴿喺度打茄輪，完全見唔到嗰度仲有個遠距離嘅見地記者咯，好模糊。Friends and fun without fear. 我哋而家去邊度啊？係咪要買花？ Bonfires on the beach, stories shared under the moon. Every moment feels 係，我哋而家買咗一個 Borough Market。嚇死！我以為你問我買咗一扎花俾我哋今日要 ceremony 嘅同學，跟住我哋跳緊呢個位，等佢突出嚟少少。係，我哋而家喺 Underground，好期待見到佢啊！你期唔期待啊？期待啊！但係由於我哋有少少臨時揾啦，就佢個包裝唔係咁精美，不過我相信 Samantha 係唔會介意嘅。係紅色嘅鬱金香。金香嘅貴啊！哎呀！你見到我哋咁迷我，點解唔係就我哋？係因為我以為你哋喺樓下。哦，唔係啊！好，我哋而家喺呢個 Borough Market，非常之多人。係 Samantha 唔係 Renee 啦，我哋而家就去 Cathedral，咪真係好多人。會唔會彈㗎？係啊，失望。會。我好驚我瞓着喎。我哋係咪會同你分開坐㗎？應該係。我哋坐嘉賓位啊！哇！我嚟到 Cathedral 啦！哇！拜拜啦！一陣見。好啊！哇，咁靚啊！我想講呢個 Cathedral 都相當嘅，係咯。係呢個啦，揾到呢個畢業嘅 leaflet 啦。好啊，我哋有得睇啊！係咪會有佢個名㗎？唔知喎。哦，有，即刻揾到啦！咁勁嘅你。佢 Hong Kong China，佢係香港代表嚟喎，呢度係。哇！佢有呢個 prize 添啊！個 prize 呢個係佢兩個 prize。邊度啊？邊度有 prize 啊？兩個咯。哇，係喎，佢勁喎！其實唔知我唔知好勁。有獎 colleague，其實我完全唔知佢啲字係點解啊！個獎，四個獎。邊度有3個獎？一個 prize，兩個 prize，三個 prize，四個 prize。哇！好優秀，好 proud of 佢。果然係優秀。我哋去揾個位坐得繼續研究。好。第一行啊，好似魔法師咁樣。優秀第一。哦，我覺得佢件袍好靚啊，靚過 Con U 嗰個。因為佢有個袖啊。係啊，有呢個。你有獎喎。雖然我好多。你好多獎喎。你有4個獎咩啊？我有一個係三個名。咁咪4個獎咯。好想讀啊！讀唔出去。咁樣介紹下你哋嘅點獎啊？其實呢兩個係咩獎咧？係咧。呢個係第一個，總之有3個人名，嗰個係5個裏面 practical 最高分。哇！哦。中間呢個係 written paper 最高分。係。呢個係 overall。哇！即係你係全班第一嘅概念。你同我媽講嘢。就係事實咯。我係俾掌聲。多謝大家，多謝大家。我哋而家尋覓緊呢個。好似係 Con U 畢業嘅。係要行啊！成個 campus 影啊！我覺得好似地產嘅。係睇樓睇。睇樓團。繼續指導。2025, Samantha Chan, who also receives the Olympus Prize Friendship Prize and Talent Prize and the Freemasons Prize.
哋而家已經係啊，呢個被禁錮嘅典禮，被禁錮喺張凳度，我哋仲聽咗5首歌，6首，仲要俾我哋笑我哋。我哋嘅 Samantha Chan 呢個係咩啊？ prize winner 幾時先？佢仲影緊相，但係佢哋已經散緊病。佢應該要 social 作為咁優秀嘅表演者，係要 social。Samantha 俾人截住咗傾偈。喂，呢個就係啱啱嗰個演奏家，咁所以你使唔使同佢傾偈啊？你使唔使讚下？數可能佢之後會教你咧。我哋而家喺 coffee check 緊，好 British 啊！我哋而家 British。佢第一張會唔會笑得太過燦爛？I mean 即係嗰個頒獎嘉賓都笑咁燦爛，揾到自己大頭咯。幾多錢一張？唔知喎，有咩錢㗎其實？偷咗佢冇人發，可能偷嘅嘢。哦，其實係咪 group photo 先俾錢㗎？你真係個收錢機喎！你而家攞走佢啦！哇！你哋好冇良心啊！係啊，我幫你攞走佢啦。我哋啱啱出嚟嘅時候，心諗咁大煙，跟住出翻嚟就有啲消防車喺度啦。睇嚟我哋係死裏逃生嘅不跌啊！而家係搞唔掂啊！係而家封住咗啦，但係啱啱完全冇火警，有煙咯，真係有消防。我哋真係經歷過生死嘅朋友啦。可唔可以問下佢 what happened 啊？果然係啊，係啊，果然 fire alert。Franco's favorite。係唔食 mozzarella 成日食。我 Audi 嗰度有食 ，Audi 我未食過。呢個禮儀嘅仲有一啖，係因為好食完。我會買埋咗3個字。真係係啊！咁我哋啱啱食咗 pizza，個 tiramisu 唔好食，係收翻嚟清貨。好，咁我哋喺倫敦就玩到呢度就多啦。兩位朋友仔 Renee 同埋 Samantha 冇得同大家 say 拜拜，因為 Renee 要趕火車，但係已經喺 Liverpool Street 度同大家講咗拜拜，咁就都同大家講拜拜啦。